在香港也能吃到澳門百年米其林是種什麼樣的體驗。飛天效果 ，Hello 大家好，又係我 Sonic 咧捐窿捐罅去揾好嘢食嘅時候啦。今日咧我喺旺角咧就行下街，發現咗咧有一間鋪頭咧有米芝蓮推介喎，仲要係澳門嗰邊過嚟㗎。最緊要係咩咧？哇，雙位數咧就有翅食啊！今日我就做大富豪，同大家去魚翅撈飯。即係呢個兩個，呢個就鎮店之父啦，魚翅撈飯係嘛？咁呢個咧就沙鍋裙翅，裙翅，即係啲翅就靚啲，再靚啲。咁然後佢再加埋個蛋麵落去，咁真係要試下呢個。佢呢個就唔配飯嘅，佢呢個就配蛋麵。有配飯咧，有配麵嘅。好啊，咁啊同埋仲有條油菜啦，都抵食喎。平民真魚翅糕，試下先。我想問你哋係咪澳門開過嚟？係。今日我哋咧就學大富豪啊，魚翅撈麵啊。大富豪就魚翅撈飯，我哋就魚翅撈麵。即係上咗個翅咧，就試下佢呢個翅先。我見到啦，嗱啲翅咧都鋪晒上面啦，同埋咧，哇個湯咧係真係都係好結身嘅。個湯底真係唔錯。我想問下咧，呢個羹咧湯底咧點用咩做？雞絲咯，嗰啲冬菇啦。係咪有包汁嘅？有啊，有煲啦，要煲汁，肯定要煲啦，我哋有先煲噶嘛。先包汁，試嘅份量就係呢度啦。咁大約咧係有2個匙羹咁多嘅。咁而佢呢個咧真係好正，呢個包汁湯。試埋佢個竹升麵啦。用咗佢哋士巴製嘅油，但係咧就硬身少少，比較硬身啲爽口啲。即係如果掛埋落去嘅時候，浸下佢，同埋我都食到啲蛋味出嚟。份量好多，浸完湯之後咧，嗰啲麵係會腍身少少。咁呢個時候就啱啱好。所以呢個咧係一定要浸湯食。呢邊仲有哇好大嘅冬菇，啲溏心咁嘅冬菇係，同埋咧呢個即係有個沙煲啦咁樣都幾特別。我呢個湯真係好出色。哇！飛天包翅，咁我哋用翻呢隻用翻呢個嚟食嘅，試下啦，都係好靚啦，係啊。因為呢個咧佢係炸脆咗嘅星蛋麵，咁壓晒佢落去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睇下啦。佢呢度咧都有本身就已經係有嗰個竹升麵喺度，但係呢個都係有炸過。咁啊，仲有佢呢啲咧就係包翅。咁啊，試下佢啲竹升麵先，炸過嘅竹升麵。另一種口感，唔係好硬，唔算好硬，就好脆咯。咁同埋咧，佢個翅咧真係好脆，佢咁翅嘅湯底係好食。翅我覺得咧，基本上係佢個口感係爽嘅。而我覺得最出色咧就係佢呢個湯底，經常食翅啊、食羹啊嗰啲咧都加啲胡椒啊、加啲醋咁樣。呢個湯羹啦，再加埋呢個醋啦同埋胡椒粉咧，好夾。唔知邊個諗出嚟咧？呢杯手打咖啡啊！咁連埋上面嗰啲餃，攪勻佢哇！但我想試就咁試下先。哇！超濃咖啡喺呢度，上面咧係咖啡，大概泡沫嘅咖啡，好綿喎，超綿嗰啲嚿，如果加餐都係18蚊，其實都得。如果呢杯咁樣嘅話咧，出去大品牌嗰啲咖啡店飲咧，起碼都50幾蚊一杯。好，我哋咧就試下呢個豬扒包。咁其實佢頭先咧一上菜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已經聞到個豬扒包嘅汁咧啲好香嘅味道。咁啊打開咧，個豬扒包咧好金黃色嘅蠔油啦，同埋咧個包咧其實咧唔比比想象中冇咁硬。咁啊試下先，有啲洋蔥啦，煮完啲洋蔥。我覺得要做法真係好食，一種咧咬完一啖係想啖第二啖嘅感覺。佢個汁咧係地地特別甜，咁啊成個包真係冇想象中咁飽，佢哋都幾完熟。呢度啲飲品咧其實都好特別，喺出邊咧都即係冇呢種特飲咯。咁你知啦，即係香港好出名就係飲紅豆冰㗎嘛，啲茶餐廳。咁但係呢個咧係傳統再加埋創新芝士奶蓋，試下先，跌咗佢個奶蓋真係好有芝士味嘅。哇，中意芝士嘅朋友係真係不得了。我先入去行先。紅豆冰，正常紅豆冰，撈勻佢先，好特別啊！呢杯咧係充滿咧奶香啦同埋芝士香嘅紅豆冰。呢兩杯咧都係女士極中意，但係如果做緊 gym 嗰啲男士咧就真係大鑊，卡路里好高。食飽埋單啦！頭先我哋3個人咧就嗌咗2碗翅啦，同埋1個豬扒包，跟住咧人均咧大約咧就80幾蚊度啦。咁啊味道咧都係非常之出色。我最中意咧就係佢嗰個翅嘅湯蛋，我都覺得咧係廚師咧係好用心去做嘅。咁喺香港咧都食到澳門嘅米芝蓮味道咧都係非常之開心。你哋嚟香港會唔會嚟試下呢間咧？